暑假想一家大細嚟順德食到開開心心，個價錢仲要平到抽筋，咁啊對住啊論舊街坊，我要包你哋嘅飯湯，出發！58一嚟嘅爆蛋燒鵝王，比漂亮飯更漂亮嘅瓦缸雞煲飯，總之每一樣都係大份傳統好味道。先講明，我會咁中意呢間店，絕對唔係因為呢度有好多我嘅 fans，而係因為嗰啲嘢個個食咗都話掂。阿有冇咩推介？我咯，都係呢幾噶啦，係。都係正咯，性價比咁上下啦。呢個肯定好味啊，因為貴貴唔貴你睇啊，全部坐味晒，依家先11點半都未夠喎。嗰日啊，最多人同我讚嘅咧，就係呢隻爆晒單嘅瓦缸燒鵝，個個都話未見過有邊間店嘅燒鵝會好似佢咁，一嚟係大份到好似俾咗半隻我咁，而且皮脆肉嫩，仲帶住啲柴火香，有啲燒鵝人啊，一下子就出晒嚟。哇！嗰啲鵝油啊，真係香到啊！好食真係好食。哇！頭先呢間真係冇介紹過，到依家咁好食，個髀仲係脆㗎。冇啊！58一碗啊，又大份又抵食又好食。不過我更加唔明嘅係呢煲多料到可以開出2碟餸都咁誇張嘅粉葛訂魚煲豬踭湯，點解先賣128？俾你裝出嚟已經係咁多料啦，呢啲入邊仲有咁多料。唔單止我唔明，成班順德街坊都唔明，大家為埋討論一半日，最後我哋討論出都係坐翻低即刻飲啖湯最實際。哇！好足料，好濃肉，我以後都唔煲湯噶啦，我話俾你知。梗係啦。我飲出嚟先。但係啲街坊偷偷話我知，佢哋再唔想我爆出去嘅，其實係呢隻瓦缸雞飯，因為爆咗之後，佢哋就真係冇得食啦。哇！啲汁滴滴大，哇！香啪咁子。肥嘟嘟嘅清遠走地雞，一攞上嚟，嗰啲帶住荷葉清香嘅雞汁就好厚冚咁跑晒落啲飯度，撕開嘅大雞髀，咬佢一啖，更加明白咩叫做大雞雞先有大滋味。肥仔，你食完明唔明啊？好勁啊！又嫩又滑，啲肉又緊實。話佢唔係走地雞都冇印象啊，仲超多汁，又好食又彈啊！我食咗咁多瓦缸雞，真係呢隻雞好食好多，唔係呃你噶，啲骨黃玲玲，正宗走地雞，我話嘅。啲雞汁入晒飯度，好濃郁，好香，淡馬豬肉簡直係冇敵啊！仲有呢兩味，我都唔想講佢哋嘅名出嚟啊，因為係我嘅私人珍藏啊！特別係呢一味，真係好有我嘅家鄉味。如果佢同啲人哋咁就咁普普通通嘅蒜豆豆豉蒸咧，佢就帶唔出佢嘅鮮味嘅。哇！佢落開啊啲均安辣椒餅落去，先上交先變咗神仙。最後食到表表滯滯，埋單都係呢個數啫。所以我決定以後啲姨媽姑姐啊、三姑六婆啊，全部都請晒佢過嚟呢度食。呢間店我真係希望佢哋做到趴街。邊個叫佢咁抵食啊？邊個叫佢啲街坊咁中意嚟食啊？